咁呢一紮嘢咧都可以搽上身嘅，都係有少少唔舒服嘅，不過就幫到你。咁椰子油咧就其實夏天嘅話，你有保濕啦，冬天潤膚啦，係啦都可以用嘅。夏天保濕啦，或者防曬啦，都可以用。不過搽咗之後咧，佢係幫到你嘅，不過就另一方面就可能帶你有啲黐黐立立嘅感覺嘅，呢個係一定會㗎啦。咁止汗劑，咁止汗劑嘅時候，好多大汗嘅朋友咧都會噴止汗劑嘅。咁止汗劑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咁點解會令我哋止汗嘅咧？咁其實係因為裏邊有啲叫做離子嘅一啲金屬原子咧，噴咗你嘅身體之後咧，會黐住你啲毛孔嘅，咁啊塞住咗佢，等佢咧啲臭味啊、啲汗液咧就排唔出嚟咁樣嘅。咁其實你可以用一啲天然嘅嘢啦，一啲檸檬嘅止汗劑啦，係啦。咁點做嘅咧？就係粟粉，係啦，粟粉加梳打粉加檸檬溝埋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個止汗劑㗎啦。係啦，咁或者你唔中意咁煩嘅，咁你可以試用爽身粉啦，係啦。爽身粉就都係塞住你啲毛孔嘅啫。好，咁咧呢一集咧就係平時大家